唉，真係發 damn shit 啊！真係慘咗胎，突線啊大佬，你叫我切線，真係好有諗法啦佢。Welcome back to LC Channel 啊，咁啊又係我係 Alan 啊，咁啊今日咧我諗住同大家去講一講嗰個車嘅 Tesla 嘅 EAP 啦，咁啊就係 Enhanced Autopilot 啦，但係咧而家就遇到少少問題，咁啊條胎又吉到釘啦啊，咁所以咧就要等一等我哋去補足個氣，仲同大家講一講呢個 EAP 你使個32,000蚊使唔使啦？咁我哋陣間見啊！好彩聰明啊，放咗個備用喺平時停車嗰個位置附近。落個雨都搞到我 PTSD 啊！又落雨啦開始。好，咁啊而家出邊就落緊雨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車入邊同大家先簡單介紹一下呢個 EAP 佢有咩功能，有咩介紹。即係當你俾咗32,000蚊之後咧，就會獲得以下功能啦。係啦，咁啊 EAP 咧就會有其中一個功能啦，就係佢可以自動去識別嗰啲車位啦。而家我哋去到附近呢度，有好多車位嘅，咁啊以防萬一我哋揾空啲嘅地方。我前開少少，嗱佢就會有個 P， 我哋就撳一撳個 P。好 ，OK， 咁啊而家佢就開始自己嚟啦。呢個就係佢停嘅呢個效果啦，啊，係歪嘅，成部車都係。如果我唔干預咧，佢就要對埋佢啦。咁所以就如果你真係買咗呢個 EAP 呢個功能咧，咁你真係要睇翻自己嘅情況去未靠佢去停車啦嚇。好啦，我哋啱試完側方位啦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呢個用常見嘅一種水平車位啦嚇。我哋又會見到咧。呢個就會有個圖標係啦，我哋就要呢個中間呢個穩陣啲，好，佢就會話 ready 好咗啦，我哋就開始。我哋隨時都要接管㗎。好，咁啊睇下呢個後冇加先，佢呢個自己停嘅。咁啊嗱，線咧就冇硬到，個車頭咧就突出嚟，係啦，咁穩陣啲都好嘅。咁啊呢邊就差唔多塊硬線啦，如果隔離有車就掹啲。不過整體嚟講咧係歪嘅，不過算係咁啊，可能啲鬼佬停車比較隨意啲。咁所以呢個 EAP 嘅呢個功能其實都還好。咁我哋試下用佢嗰個召喚功能啊，我哋試一試。好，身為呢個功能，我試咗3次，咁無論係地面啦、地下車庫啦，同埋最尾坐喺部車度先召喚成功嘅。好，我哋而家試下切線啊！切線呢樣嘢其實都 OK 嘅，部 Tesla 嘅 EAP 嘅話，即係調節咗之後，其實都好迅速。好啦，咁喺高速上面開呢個 EAP 咧，佢正常嚟講問題都唔大嘅嚇，咁佢就會有一條箭嘴啦，就會指引住點樣行。但有時候好似啲實線啊嗰啲啦，佢覺得而家隔離係 OK 嘅，就叫你切過去啦，我哋打燈。當前平均時速73，限速120。喂，點解你硬實線嘅？
惡劣天氣入到嚟匝道咧，佢就直接變翻40啦，自動減，無論前面有幾輕，即係幾少車。如果你後邊好多車嘅話，就會俾人逼到你咩咁樣。塞車嘅時候咧，都係自己干預翻。如果唔係，佢會留勁大條罅，跟住俾其他車少嚟。佢越攝佢就會越褪，越攝佢就會越褪。好，咁我哋呢個 EAP 體驗呢就體驗完啦。咁你問 EAP 呢32,000蚊使得值唔值呢？咁如果你對比嗰啲買咗 FSD 嘅朋友仔嚟講呢，其實佢係值嘅。咁只要一半嘅價格，你可以用到而家目前 FSD 用到嘅功能啦。咁如果你係平時係為咗攞嚟停車庫啦，或者去召喚佢去用啦，咁其實呢個功能呢，我試咗好幾次，其實都唔係好穩嘅啫。可能係中國大陸一啲法規嘅問題。咁但係如果你平時嘅使用場景呢，可能偏向於我係高速比較多，或者我大部分使用場景都係去跑嗰啲封閉道路嘅，咁其實 EAP 係 OK 嘅。咁你問我會唔會買？咁其實我係應該唔會買呢個 EAP 噶啦。咁啊，今日嘅 EAP 嘅測試就咁多啦。中意就 CLX，Come Nice Share，係啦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